講緊咩事啊？啊，即係咁㗎。老實講啦，我老公咧，佢屋企咧好鬼窮㗎。咁咧，我自己屋企咧，即係首先先講我老公啦。我啊老公屋企咧，佢有三兄弟嘅。咁咧，我屋企咧就，我有三個大佬。咁我屋企咧就做生意嘅，咁我老公屋企咧就好窮嘅嚇。咁我有三個大佬，我大個大佬咧佢係開車行嘅，咁第二個大佬咧佢係做嗰啲批發鋪嗰啲嘅，啊咁我第三個大佬咧佢係做嗰啲超市仔做啊超市嘅嚇。咁即哇係我喺我哋屋企咧，即係得一個女啊嘛，咁就比較即係得寵啊嘛。啊咁即係我老公屋企因為窮，咁佢有三兄弟。咁咧，我點解會嫁俾我老公咧？就係因為我老公當時話應承我可以入贅到我屋企㗎。咁有冇入罪啊？有啊，佢有入贅咗過嚟㗎。咁之所以我先同意同佢結婚㗎嘛。啊咁佢即係我同佢結咗婚之後咧，咁即係我因為入贅咗過嚟，我大佬佢哋當時係咁諗嘅，因為嫁出去咧，可能都驚我受委屈啊。即係一般上同家婆相處咧又唔好噶嘛，一般啲啊！家婆都好鬼惡毒噶嘛，你都知噶啦，係嘛？你話乜嘢啊？咁即係一般上啲家婆咧好難相處噶嘛，係咪？我新抱同啲聽你話一家婆般話，你話一般嗰啲家婆都好鬼惡毒啊！邊個教你啊？啊，即係咁話啦嚇。咁啊就係咁樣咧，咁就叫咗我個老公入贅咗過嚟，咁樣咧就避免我自己會受委屈啊嘛。咁誒就咁樣，後尾咧我同我老公就結咗婚啦嚇。咁咧我老公咧佢哋咧點講咧？我同佢結咗婚幾年嚇6年啦。哦我同佢咧，即係點講咧？兩公婆嘅事上床難聽啲嚟講咧，用手指嚟數咧，可能都即係屈指可數嗰種啊。點解咧咁？我都唔識點講啦。咁你講先得㗎。哦，神神化化嘅今日嗰啲人咩問題啫咁？即係我都唔知啊。之所以我就係話，我有啲懷疑佢，唔知係唔係喺出邊咧有咗外遇啊？即係有喺出邊揾女人。咁你即係有咩蛛絲馬跡覺得佢喺出邊揾女人啦？我依家就係由某六，之所以都好拗教啊！即係依家點覺得鬧教法啫？咁你講下㗎，有咩蛛絲馬跡啊之類㗎？因為依家咧，佢喺我大佬嗰間廠嗰度咧，即係幫我大佬開車噶嘛。啊咧，我又喺嗰架車入邊咧，又裝咗嗰個監控啦，又裝咗個定位啦。咁仲要咧，我係幾乎咧每一個鐘咧，我都要同佢視頻嘅。哦我係已經去到咁樣啦，我都查唔到佢有嗰啲咩出軌嗰啲咁嘅嘢，即係都查唔到。哦但係又奇怪，佢又唔肯掂我喎。哦我都唔知應該點講啊。反正之所以覺得就想嚟諮詢下你，好似家下咁樣，即係要點啊？咁你要連佢上嚟先得喎，因為我唔係佢啊，我點鬼知佢點解唔摸你啊？咁係咪你平時唔夠溫柔啊？冇㗎，我對佢，因為佢係農村人，咁點講咧？生活習慣嗰啲同我哋多少都係有啲唔係咁一樣噶嘛，唔係咁樣樣都一樣嗰啲嘢噶嘛。咁即係點啊？㗎咁即係我有一樣咧，就係話平時咧，一般上叫佢沖涼沖乾淨啲，因為咧，即係經常會聞到一陣一種異味啊。就唔知係咩味咁樣，咁有時咧我會叫佢沖涼沖多幾次咁樣咯。咁係咪但係因為你潔癖啊？
點講咧？因為有一陣味你頂唔順，你好自然就想去叫佢沖乾淨啲，但係沖完之後咧又係即係沖完之後都係仲係有一陣味咁。後尾咧先去發覺原來佢係有臭狐嘅，咁又帶佢去做咗嗰個臭狐。哦，之後咧佢都係好冷淡咁樣，都唔係肯同我一齊啊，即係瞓覺都好咩嗰種。可能你要求高咧。冇㗎，即係大家夫妻，我又唔係話嗰啲咩特別嘅，即係話有啲唔好嗰啲咩刁蠻公主嗰啲毛病，我又冇㗎嘛。咁你又臭狐，佢又除咗咯。係啊，就係唔明點解啊，佢就係咁樣，即係唔知我之所以我先至話一直喺度諗佢係咪喺出邊咁係咁你除咗呢亂講。啲嘢，你平時同佢相處到點樣㗎？除咗呢個，同佢又冇乜㗎，又傾偈有時又可以傾下，但係你話好傾得埋，唔知係咪因為入罪咗過嚟，可能佢又有多少一啲係咪自咩自卑卑啊？心啩？係啊，可能啩，有多少有啲自咁如卑果佢自心啩？卑啊，姐姐，我同你講，咁你自卑咧，其實你應該要俾啲面佢嘅。咁你平時咧有冇俾足面佢咧？做到足咧呢啲嘢？有㗎，搬喺朋友面前，我從來都唔會話咩叫話乜就乜㗎啦。你啱先都已經講咗人哋好咁鳩窮咋，好差㗎。佢窮係窮，差係差，但係喺朋友面前都會有朋友啊嘛。咁冇理由，即係我呢份人咧，即係話係，即係話對於一啲點講咧，即係啱先講潔癖嗰啲嘢咧，可能多少有啲啲嘅，但係你話好嚴重咧又唔好嘅，即係正常人又聞到佢有一陣味，正常人都會頂佢唔緊㗎，唔好話乜嘢啦，係嘛？兩公婆都係咁話咁你又啦。識得遷就佢，你又對佢咁好，有臭狐又帶佢割埋，咁佢有咩問係啊，題先咧？佢愛你都來唔切啦，係咪啊？之所以先至覺得唔可思議啊，不可思議啊，都唔知係咯，你點解仲啊。個個鐘打個電話過去同佢視頻，咁你又裝埋定係位，啊，你都監控晒一係咯，切咯。就係咁樣，之所以先至覺得奇怪啦。唉呀，我生得個樣又唔錯啊，即係對佢又唔錯啦。平時有冇嘈交啊之類㗎？你話間唔中兩公婆多少有失句嗰啲口角嘅，梗係有失句噶啦。咁又嗰啲又唔係咩大問題嘅，就係有時為咗一啲你中意食我唔中意食嘅嘢，咁其他冇乜咁又冇㗎。其他啲嘢啦，係咪啊？係啊，冇㗎。有時比如講佢反正咧唔知點解會咁冷淡咁，即係你話我對佢唔好咧，我又唔會話唔對佢唔會話唔好喎。咁啱先都講咯，該對佢好嘅都對佢好咯。咁有時咧好攞氣噶嘛，咁就有比如講可能有一次咧，我就想話瞓覺啦，嗬，哦叫佢上嚟瞓覺咁，兩公婆嗰時有時梗係有事噶嘛，咁係咪？哦，咁叫過嚟喎，褲又唔肯除，人咧又好似木木獨獨咁，都唔肯同你一齊咁樣。我話奇怪啦，係咪喺出邊有咩景轟咧？就係硬係唔肯，即係有把火啦，即係除咗嗰條褲用個打火機，咪燒鬼咗嗰啲溝毛咯。哎呀，唔知點講啊！咁跟住咧，同佢嘈起身啦，嘈起身咧，佢一時佢又話要同我離婚咯，過唔落去咯。我話俾你知啊，我都唔想同你喺埋一齊啊。啊姐姐，誒，你都你識我啲鳩癲毛，嘅你都。我都唔會同你講落去。但係你要點解知道，哎呀，有嗱，時有啲姐嘢都唔知姐，點好講，你啦，知道冇？你都一位發瘟喺落邊聽嘅你都。咗好耐，我聽咗你講咗好耐。你點解咁私密嘅嘢？點解你私底下唔同你老公去慢慢傾嘅？好正常嘅呢啲嘢，呢啲夫妻嘢。點解你哋唔慢慢傾嘅？點解你即係話對我好似冇乜反應咁樣嘅？咁究竟係生理問題啊，定係心理問題咧？咁你有冇問佢？
有啊，梗係有啊，但係佢就咁佢點係唔樣答你？佢會對我點答你？好咯。你話我對佢咁好唔係，姐姐，佢點答你？嚇，佢點樣答你？答咩啊？即係答乜嘢啊？你點解唔想同我做？點解我哋結咗婚咁耐，我哋淨係咁少次？點解？你有冇問過？問佢唔出聲啊！佢就係佢話，即係趌唔起身啊！我都唔咁係啊，你都癲嘅，你啊，都姐姐，嗱，雖然咧唔知點解我喺度聽你講嘢咧，就好似好平淡，比較平靜，而且唔係好巴渣嗰啲女人，但係你私底下同你老公絕對唔會係呢啲咁嘅情況。我都覺得係咯。屌你燒你仙草居然喎，可以，喺度，你居然可以攞個火機去燒鳩毛嘅，你都癲嘅，你都。佢自己佢但講嘅，係佢講下講下，佢死講到啊，好似雲淡風輕咁嘅喎。係啊，所以重點佢係你要知道，你唔係一年兩年同佢溝通咧，佢硬係有啲想講唔想講，跟住咧佢最多講講下咧，佢就話我係及唔起嚟啊，唔係我唔想啊，咁你嗱，可以點佢夾唔咧？起嚟，咁點解你唔同佢去家號嗰度睇睇咧？要佢願意先得㗎，係嘛？冇可能嘅，姐姐，以你啲性格，你一定夾到佢去家好嘅。呢啲唔係夾唔夾嘅問題啊，你啲性格夾到嘅，姐姐啊係咪？點你冇點解你咁話咧？點夾到嘅？因為咧你連上嚟，要我一直喺度聽嘅。其實由開始你連上嚟講嘅時候，我已經一直開始聽，到講到依家為止呢一刻，我感覺上你連上嚟嘅性格，其實同你私底下嘅生活嘅性格，對你老公嘅嗰方面嘅態度咧，會唔一樣。唔係㗎，即係有時有啲嘢點講咧？我唔係話冇叫過佢去個，我有掹過佢個，佢要點講咧？可能佢會覺得有啲嘢有啲唔覺得好似好瘀啊，點會覺得瘀咧？以你嘅性格，佢唔會瘀㗎。佢居然佢都入得門。佢入得門，但係咧即係話我對佢係都有尊重啊嘛，我唔係話就係咩，我就係皇帝女咁樣，佢入咗嚟佢就要好低威，唔係咁咁點噶嘛。解你要去到咁極端，要用個火機去燒咧？即係咁，我都話咯，咁多年頭啦，唔係一年兩年啦。咁就證明你個人平時喺生活上面就比較強勢嘅，俾你老公嘅感覺。佢咁樣做好激氣噶嘛，即係人都有一把火噶嘛，梗會即係一時過得兩時過，唔可能話長期係咁樣，係佛都有火啦，係嘛？但係你咁樣燒嘅話，好容易燒熟兩個隻蛋嘅喎。咁我又冇傷到佢。 Hello，喂，你好。你叫佢交功課，佢針針嚟啦係應該要交。第一個問題啊，你哋未有細路嘅咩？喂，冇㗎，邊度揾個細路咧？嗱，我問重點，你同佢一齊幾耐6年啦， ？6年，你同佢打咗幾多次九針？佢係趌得起身嘅。數手指都數得晒喎。係啊，因為佢都唔肯掂我。我再問多你一次，6年時間，你同佢係趌得起身同你打九針打到幾多次？ 10幾20次左右啩，邊個佢真係一次次去數嘅咧？即係咁多年都係10零20次啊？係啊，之所以即係問親咁你以佢，前有冇打過佢啊？梗係唔係啦，冇啦，冇。你話咩啊？我話俾你打佢啊？聽啦，其實你好犀利嗰啲人嚟㗎。你話乜嘢啊？有邊個睇到你好犀利你講啊，咧？你等下先，你話乜嘢啊？姐姐，你話冇打過佢係咪？哦，你話打佢啊？有，咁呢啲係即係有時係有噶啦，即係唔係話次次都有打，即係又唔係叫話次次都有打，有時興起身、嘈起身嗰陣時有㗎。所以我話阿姐姐啲性格呢個唔咧聽話係你今年幾多有時歲？你有幾多斤啊？你係咪有180斤？然之後你今年幾多歲啊？我仲有幾個大佬喺度啊嘛。我問你幾多斤啊？我問下你幾多斤啊？中間即係咁多年都有叫我大佬佢哋打嘅，我阿130針針問你斤，有幾斤重啊？我130幾斤，我又唔算快。你今年幾多歲啊？
佢有幾個打手啊？你知唔知啫？我30幾歲咯。喂，你屋企咧，其實講真嗰句，你屋企有你哋屋企有3個大佬，咁啊你哋屋企一啲香火都唔缺，你仲要人哋入罪，咁啊講真嗰句，我真係覺得我點諗都諗唔通咯。因為佢窮啊嘛，咁佢窮，咁我屋企咧條件又稍微嚟講咧，俾佢家入口唔知幾多，咁加埋咧從細到大我冇受過咩委屈嘅，咁啲窮就係要入罪，你咁正咁犀利，常啊你邊人你去到邊度，你去到天涯海角，你都唔會受1分錢嘅委屈啦。其實佢入罪都唔係一個問題，佢一開始死上嚟講嘅時候，佢話啲惡毒嘅家伙，咁姐姐你都係女人，係啊，有幾多個家伙會係你知唔知啊？咁犀利嘅，佢唔肯佢就去除佢條褲，你諗下。你自己都發係瘟嘅你都。你自己都係女人嚟嘅，你又有機會做家婆嘅。俾下又有餘噶嘛？係啊，姐姐你聽人哋講。講我即係啦，呢係嘛樣嘢？咧，我真係嘅一個女人咁樣做，真係嚇到我暈低啊！嚇到我。我快啲休分住條褲先。你休住條褲都冇用啦，佢解決唔到問題就先揾打手，打手解決唔到問題就剝佢條褲再燒嗰啲仙草。咁我你解決啲乜都有口問題啊？温又解決。口口嘅時候噶嘛，又唔係話你舊年你前年試嗰個咧，又係燒唔係嗰個係叫做割草肺，割草嘅嗰個係當時嗰個咯去咗出去嘅，跟住咧陸平睇到嘅嗰個割草肺係割草嘅你嗰個。我聽到燒仙草我都驚啦已經。你都發瘟嘅姐姐，我都唔喂嗱，制啊！我見到你阿小都圓呢度咧，嗱冇嘈，阿小圓呢度咧試過一個咧，就係即係割草費啊！嗰個男人割女人嗰啲草啊，就嗰個女人就收咗佢8000蚊。咁我想問下你，你燒咗你老公嗰啲草咧，你俾翻幾錢俾佢啊？冇俾。我又唔係話將佢燒傷又點又成。喂，其實唔係喎，我話俾你聽，嗰啲毛一燒佢就着得好快嘅喎，係着得好快嘅喎。冚唔冚聲咯。冧點都辣親嘅，唔近。換作好似阿新妹妹嘅，咁你咁講啊，係嘛？唔係啊，姐姐，唔會㗎咁你當時你老公有冇話痛啊？你講當時你燒嘅時候，你老公有冇話痛？一陣間啫，又唔係話真係燒一陣咗咁間好燒係嘛？痛㗎，因為嗰姐姐啲毛咧，因為嗰啲毛你想燒幾耐啊又短又攣，佢係黐住嗰條鐵冇㗎。你咁樣燒傷佢啊燒，嘛你話唔痛冇可能啊！你仲想燒成個鐘頭啊？你係咪想燒成爛鐵啊？佢姐姐又唔係姐姐話，你唔好講嘢先，佢又唔係我而家死嘅，想你講佢當時都有推開我噶嘛。姐姐，真係姐姐以為佢你聽我講，你咁聽我講啱聽先喺。度，等我真係喺度一把火燒齊佢咩？姐姐，你聽我講先，我唔好話你打你老公，你燒你老公呢啲嘢啦。我頭先聽你講咗咁耐，你每一句話都係喺度踩你老公嘅。我就諗起咗一個呢啲 BB 嘅玩具啊，咪有種玩具咧，一個圈嘅，有嗰個窿嘅，跟住咧有隻咩青蛙定魚頭啊，趌出嚟，你就一錘卜卜沉佢。你老公就係俾你咁樣反覆用呢啲咁嘅語言嚟卜到佢真係夠咁又唔係咁㗎，即係我對佢口嗰陣時，我都話咯，大家互相尊重啊嘛。雖然佢係入罪過嚟嘅，係咪？我就尊重你老公咯。你對佢好，你就唔好燒嗰啲仙草啦，係嘛，大佬啊！得幾啲鴨仔你咪咁玩啦。阿姐姐，其實我好想聽下你老公有咩感受咯。其實即係話冇可能，即係6年間咁數手指都數得晒。其實你對方唔方便亂你老公咧？其實肯定有啲嘢嘅。你你而家打到你個老公連紅咁樣監風都冇啦控啦，邊日，仲你仲有可能想佢可以出軌彈起嚟咩，姐姐？佢可以有咩感受咧？我對佢咁好，係咪啊？你發我瘟嘅聽你你都。咁講，我你老公好似食燒你仙草你都話好嘅，嘅，真係。燒仙草。唔係，可唔可以俾我姐講姐，姐句啊？姐一個男人對一個女人有冇興趣？唔咁啊係，你講㗎，係你做出嚟㗎，佢嘅反應真實反應。我自己又有車，又出車又出房，我自己姐姐，屋你唔好企。再講你嗰啲條件有幾日咁優越啦。因為你講嗰啲嘢咧，我自己感覺下，你同我哋講得好輕鬆，然之後係好平和嘅，俾人嘅感覺咧，你係好平易近人嘅。但係你私底下絕對對你嘅老公唔係咁樣。嗱，你聽我講啦，即係好似你咁講，你話你乜事實上係嘢都俾到優越啊佢。嘛，咁佢仲喺我大佬嗰度做嘢噶咯
你聽我講，你啱啱唔係話你乜嘢都俾到佢嘅。嗱，我同你講，佢依家同你離婚，你肯定一樣嘢都要攞到喺身上邊噶啦，甚至可能佢個袋上邊連幾廿蚊都冇嘅。咁又唔信唔信啦？知我就覺得你係啲咁嘅人嚟嘅。你仲話你我亦都係嗰會俾人恰啲好平易喎？近人嗰啲人嚟噶嘛。咁佢可能你對第二食我屋企嘅個係咁咯。用嘅係我屋企嘅係嘛？嗱，我都咁話咯，仲住埋我屋企嘅，咁點解唔要聽我嘅咧？你話你啦，你聽我講啦，如果你呢個老公你保唔到嘅話，下一個你唔好蝦㗎啦。即係講句唔好聽，佢就係你身邊豢養嘅一隻動物，好似嗰啲雀咁，即係睇嗰啲《甄嬛傳》咁，好似個皇帝身邊養住嗰隻雀咁樣，佢係你嘅玩具嚟嘅，寵物你點樣糟質佢都冇問題嘅。如果你唔聽話咧，我上邊仲有3個打手，我打到你閪咁，再唔聽話咧，我就掹你條褲落嚟，燒你啲仙草。姐姐，因為你屋企嘅條件又唔差，按照你咁樣嘅話，你自己當皇后咁，佢已經其實你老公就係皇上啦。但係如果你當你老公係太監嘅話，你就係宮女噶啦喎。佢問題佢老公係李蓮英咧，佢老公唔係皇上你咧。講講啦，姐姐，嗱，我俾個機會你講講，你講講啊。佢咧就係話，即係話咧，前一段時間咧，俾我查到佢係單獨去出去餐廳嗰度同一啲女人喺度食飯。咁我都有叫我大佬咧，係都係有打咗一餐嘅。咁你睇死唔死？點講咧？咁佢搬咗出去，跟住呢啲話點樣講咧？有啲嘢係。你知唔知啊？我話俾你聽，你依家咧唔我自己係單止屋企咧你一個人我哋自己有蝦佢啊！生活環境你唔好我哋嘈啊！你聽我講埋先，你究竟係咪聾嘅啫？嗱，我同你講，依家唔係單止你一個人恰佢啊！你冚家帶埋冚家去恰人哋啊！人哋去出去食個飯係嘛？好似佢咁樣係嘛？你都已經係喺部車監控啊，又裝監控啊，又裝定位啊，乜都有晒咯。咁佢亂咁投入仲私信，捉到鬼嘅咩？你自己喺度亂咁想埋咁多啲嘢出嚟係嘛？我想問你一個最緊要嘅問題啦，你話佢同你6年幾結咗婚，先至吉咗你10幾次針，我懷疑你揾你大佬打佢嘅次數都仲多過佢吉針你嘅次數啊！你記係喎，真係分析啊，得都有道理。我覺得呢個哥哥係講得幾人都聽得啱。出啦。我同個女性朋友，你先唔好講同佢有乜嘢啦。我同個女性朋友食餐飯，你就揾個大佬嚟揼我，自己出去同女人完去食全係你話飯，點就點噶咯喎，大今日老婆唔佬。睇佢同人哋啲女人出去食飯啊？咁你話係正常係邊個都講唔落去啦，係嘛？但係我覺得阿哥哥可能成晚講得最啱啊，哥哥就係阿哥哥呢句説話咯。咪可唔可以俾我我好講句啊？想知道，啊，你就講可以啊我好想知道你對你老公唔好奶粉子，嗰陣時，你你係點講，你俾阿對佢嘅？標標講下先啦，佢連咗上嚟好耐㗎啦。好，唔係，即係其實我都好認同頭先嗰個哥哥講嗰句説話咧，即係佢吉咗你10幾次，你都唔似打佢10幾鑊咁嗰隻你到底咧。打咗佢幾多鑊啊？咁多年嚟，姐即姐。係即係佢可能打佢老公打咗100幾鑊，佢老公先吉佢10幾鑊，就係咁樣。我真係唔知點算。正常，我之前一開始我講咯，我哋大家都係和平共處噶嘛。雖然咧係入罪過嚟，但係我哋互相都尊重嘅。就係發覺點解唔對路嘅？開始梗係唔好意思講咗佢噶嘛。咁時間慢慢長啦，咁發覺有啲唔對路，咁咪問佢，同佢講咯。咁佢又話：哎呀，因為幫大佬開車噶嘛，喺嗰間廠嗰度。佢話攰咯，又點又成啊，揾藉口咯。咁一而再，二三時間長啦，咁梗係會有拗撬噶嘛，係咪？問題係你睇下你又要裝監控，又要裝定位，你又要視頻。咁佢都唔肯掂我咯，咁我梗係會有諗法噶嘛，咁我梗係要裝呢啲嘢噶嘛，冇我可能我都李明姐姐，你要俾啲監視可唔可以回答下我？你認為你對你老公唔好嘅就係乜嘢嘅啫？你對你老公唔好係點樣嘅？我好想知啊！好好啊，唔係啊，你成日講話你對你老公好好，係咪？但係你對佢唔好係點樣嘅啫？都冇咩唔好噶。即係你幾個大佬打嘅次數都仲多過你吉係啊，針嘅次數。咁頭先你講嘅，你對你老公好好，你掹咗嗰條褲，咪燒埋啲燒仙草，你咪對佢好好，咁其他唔好嘅係點樣嘅啫？佢食我嘅、着我嘅、用我嘅，嗱，連就係佢媽，單憑你連佢嗱，姐媽姐，
唔小心跌親個腳，冚親條腰，咁佢都要喺我呢度攞錢過去嘅，係嘛？咁點講咧，係嘛？誒，靚女，打佢都係因為佢唔嗱嗱，你聽我講啦，聽話啦。你聽我講啦，你聽我講啦，6年啦，因為你話你30幾歲，我聽你把聲咧，講真嗰句真係唔係30幾歲嘅。嗱，我同你講，我把聲有啲乾啞，有你啲唔好講啦，啞你聽我講埋先啦。你30幾歲啦，嗱，你聽我講，如果你想實際解決問題嘅，咁啊都耽誤咗6年啦。你呢個咧，我同你講，佢趌唔起身嚟嘅話，咁多年趌唔起身嚟就係趌唔起身嚟噶。你咩啦？你換一個啦，你過主啦。真係嘅，好真心嘅説話嚟嘅。你喺度糾纏冇用嘅。你依家嘅你咁樣糾纏，人哋都冇可能趌得起身嘅。真係我又人哋對個男人都趌得起捨唔得身，都冇可能對你趌得起身啊！唔捨得啊，唔捨得嘅咁樣咧，嗱，姐姐，你唔捨得咧，你首先由基本咁樣去改變，你唔好一喐咧就揼鳩窒人哋。首先咧，你要相信佢，唔好安裝個定位，亦都唔好安改裝咧。變唔到噶啦，小圓啊冇得改變嘅，你信我講啦。你成日比個地主婆仲要犀利，點樣改變到啊？你諗下，佢話啦，你居然話有人話，即係有3個大佬，佢都仲要人哋入罪喎。你點知呢啲係咩家庭嚟嘅？仲話咧一嫁入去派人哋恰佢喎，係嘛？你啲咁嘅人邊有人恰到你啊？係咪先？你真係可以國際玩笑咩？你倒數第一咪，你改變唔到噶啦，你咁樣啦，你換一個啦，過主啦，真係嘅。你以為咁容易如果你真換得到㗎？係確係恨嘅話，你一係叫阿唔講又唔邊個啦，係買總之係菜話邊個咧買條假唔想㗎，買呢你買嗰住先啦。個又可以等我喎，落去先啦，俾點都其他人係上嚟。有感情啊嘛，係咪？喂，姐姐，我諗到啦，我加咗百幾個鑽上嚟，想同你分享下你點樣可以對你老公好啲啊。你講啊咁。首先咧，你就綁起佢，跟住之後咧，一個錢一個錢咁樣揼佢，愛佢愛佢，一個錢揼佢愛佢愛佢，一路係咁講喂喂，話愛佢，你明唔明啊？咁樣佢就會愛你更多，咁你咧又對佢更好。嗱，呢個就第一個方法，你嘗唔嘗試下？咁佢就趌得起身嘅啦。梗唔得啦。以為係人哋喺嗰呢啲家庭嘢，長大，本身佢都已經好自卑嘅，你嚇一嚇佢就縮噶啦。講真嗰句，佢本身好自卑嘅，喺嗰啲仲入埋罪，話俾你聽啦。本身都係非常之自卑嘅，要你不停咁樣去鼓勵佢。你唔單止唔鼓勵佢，你仲恰到人哋阿媽唔認得，咁你叫人哋點趌得起咧？但係個問題係點樣佢唔會叫覺得，但係個問題係佢唔覺得佢對佢衰啊嘛。個問題係就係佢覺得佢對佢好啊嘛。咁佢而家咁話點算啊？係嘛？咁佢咪一個錢一個錢，100蚊100蚊，一個100咁樣掉過去。窮人其實咧，我話俾你聽，女人窮咧仲話乜嘢？如果男人窮真係好可憐嘅，話俾你聽啦，真係好可憐嘅。一個男人如果佢即係佢窮，佢唔識得呃，佢真係好可憐係嘅。嘛？嗱，你到底係點？你而家到底係點樣先？咁而家你個老公而家點樣先？上一次揼完佢都走樓咯，你上次揼過佢係咪？係啊，咁佢走咗去邊啦？而家嗱，呢個姐姐仔頭先下邊嗰個姐姐講得好啱嘅，你依家係玩翻佢，你話隔1分鐘一皮，隔2分鐘2皮，係啦咁佢啊，你睇佢起唔起得身啊？唔係啦，係啊，佢已經打咗人哋啦，戇居冇可嘅。能嘅，你以為係女人啊？冇可能嘅。佢打咗人哋，人哋逃走咗係咪啊？係啊，我想你講嘅，你哋個個你加到都上去，講得唔啱啊！我同你講你哋唔可以真係難聽咁樣再講句，你加到上去，如果你咁樣到時佢一樣攞翻翻嚟嘅嗰啲錢啊！佢 cut 咗落去係咪啊？你哋唔可以咁樣做㗎，你佢走哋唔可以話咗啦。叫上一次打完抌錢佢之後俾佢咧，㗎，佢就你咁樣係好走咗啦。侮辱呢個男人㗎。呢個姐姐落咗去啦。唔知佢咧，其實我唔係啊，佢喺度啊，喺佢一米啊！姐姐，你頭先有一句話，我建議你以後你千祈唔好講。你話你食我嘅，你着我嘅，乜乜物物，你千祈唔好講。我啱聽唔人哋清楚你老公離開你啊，一樣有得食有得住㗎。唔係佢有手有腳嘅啫，其實咧可能當時環境差，跟住娶唔到老婆，所以咧佢先至走咗過去你嗰邊啫。與其我咁，我咁樣人哋而家隨便出去揾份工都有工資啦，喺你屋企又唔係冇工資啊，㗎姐姐。同同埋點都係有有一樣感情先結婚啊嘛，同埋有一樣佢真係完全真係嘢啊姐姐佢買隻豬仔翻嚟養咩？以為
係嘛？咁嘅姐姐情啊唔，係啊，姐姐，我覺得啊，我養隻狗仔啊，都比你又唔係話通街可你個老以是但公咁拖個人過嚟就係噶啦，你明唔明啊？姐姐，佢點解係依家仲結婚啊，唔要呢個係唔係唔女嘅咧？係去買菠呢個男嘅咧，菜啊，小買條月我話乜嘢青啊佢。點解仲要呢個男嘅咧？嗯因為喺呢個我話世界上，當初佢揾嫁俾到一個有佢佢，得梗係又同佢有一定嘅感情啊嘛。佢諗住佢食得住佢，你一個過嚟，一個過嚟。嗱，我想講，因為咧，我忍唔住加價上嚟嘅。啊，你講。我明白，我我成話當初同佢一齊咧，你俾我講埋都係有感情噶嘛，梗係大家互我相知道你有多好深厚感情啊！你個心口度，我心口度咧，你係乜乜歪晒噶啦，我都知噶啦。但係咧，大家咧咁正義咧去同你講咧，你咁樣唔得咧，你都係聽唔入耳嘅。所以咧，我用一個咧反轉嘅方法咧去同你講咧。佢聽唔明啊。唔係咯，就係話咁正義嘅方法咧，係同你講咧，係你聽唔明嘅，所以我咧要用一個反轉嘅方法去同你講咧，你咧應該先聽得明嘅，所以你同我講豬仔啊、狗仔啊、雞仔啊，乜嘢都冇用嘅，所以咧我就話勸翻咧下邊一米姐姐同埋咧上邊第二米嗰個姐姐咁樣講咧，都係冇用嘅，你咁樣勸佢係冇辦法嘅，你咧咁佢而家走咗路啦嘛，咁你有定位噶嘛，咁你咪追蹤翻佢咯。你追蹤翻佢之後，咁你翻嚟咧，你就用翻第二啲方法咧去對翻佢，咁啊睇下有啲咩效果咯。啲人我覺得好難啊，好難啊，㗎。太專制啦。冇用嘅，姐姐，我同你講啦，你知唔知道咩叫做生理性喜歡？如果一個男人生理性喜歡一個女人嘅話，唔使你講佢都會擒你嘅。但係咧，而家你老公對你咧係生理性恐懼，你哋冇得掹㗎啦。啊，佢趌唔起㗎啦。當一個男人對一個女人有唔係信號唔好，我啱先閉咗你咪啊，佢應該聽唔到你哋講嘢嘅。佢個咪有問題啊，姐姐你個咪有問題啊。咁樣啊？你係聽唔到佢哋講嘢啊？聽到啊，聽到佢講嘢係啊，我依家聽唔到啊，唔知點解。佢聽唔到你哋講嘢啊，佢個咪。佢啱啱就聽到你哋講嘢咧，你問佢聽唔聽到我講嘢？喂，一咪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唔到。我又冇信號啊，我以為。姐姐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唔到啊，佢聽唔到你講嘢。咁嘅情況我要點啊？嗱，我都話佢聽唔到你哋講嘢噶啦。姐姐，佢係一直都聽唔到你哋講嘢啊！佢聽唔到你哋講嘢。佢係一直都聽唔到定依家聽唔到啊？依家佢之前應該係之前嗰有段時間聽唔到你哋講嘢。其實佢要攞一落咪再上嚟啦。小燕姐姐，咁好似依家咁情況，我應該點做咧？你話？你咁樣你落咗佢再上翻嚟，你落咗再上翻嚟啊，好唔好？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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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有事啊，我聽日練啦，好冇？小燕姐姐。咁咪由得你，如你可以而家練，你可以聽日，你可以而家練上嚟啊！聽日啊，聽日啊！佢話依家有佢有事啲事啊，算啦，咁咪算啦，買貨啦，買貨啦，唔好嘥時我落間。嚟啦，拜拜。佢聽唔到啊！呢個姐姐唔同佢老公唔制噶啦。你諗下，縮咗有乜可能仲會豎翻起身啦？冇可能嘅。啱啱邊個嗰個講話咩一次又1萬蚊，有乜可能啊？點樣都冇可能，因為咧佢嗰個男嘅其實佢明白㗎，嗰1萬蚊即使佢得到咗，跟住咧嗰個女嘅都會喺佢身上面攞翻走嘅。冇用啊，生理性喜歡你真係人哋都講。因為佢整個人生所有行一步每一樣嘢，呢個女人都要把控嘅，係一個控制欲啊。小圓係啊，我聽日唔開啊，我睇下朝頭早開唔開得到啊，因為我下午啊，我開唔到嘅應該。咁我要翻去佛山啊，然之後咧我過去我支氣管。你幾日冇洗頭啊？你個頭真係好得人驚喎。我唔夠膽講嘅，拉近啲多啲人話我。我意思，其實咧根本上線上線下嘅人咧聽到咧，根本佢就心理上咧就歪乜都一曲嘅。咁根本上咧就教佢咧點樣勸佢咧，其實都冇 Q 用，根本就冇 Q 用嘅。佢根本都係對待動物都唔會咁樣啦，何況對待自己個老公。
咁我有嘥 Q 氣嘅，同佢咁樣講，咁我梗係要反轉個傳統咁樣同佢反咩轉啫？講啦你叫佢走咪得咯。啊個死佬話我條頸粗過條鏈啊！佢揾翻第二個，佢仲有可能呢一世仲可能仲有9針打，佢喺呢個佢仲有絕對冇得第二個可以打㗎啦。揾，第二個一見到佢你聽我講啦，佢揾第二個可能仲跑啦，你聽我講啦，佢加速度添啊揾第二個，仲有可能仲有翻2-3次9針打下，佢喺呢一個絕對一次都冇得打㗎啦。唉，你成日楞住佢，你好多痰啊！我條氣管促上嚟啊，促上嚟啊！即係其實我明白係好正義啊！我日日都聽小圓姐姐，我好中意小圓姐姐聽啲正義㗎。我有係啊，時你唔好睇我樣啊！啲人問我啲幾耐冇洗頭啊！我都想講好正義嘅嘢㗎，但係你同呢啲心理歪啲呢啲嘢嘅人講嘢咧，你冇得咁樣咁正義咁樣講㗎，你一定要係反思維咁樣去講。佢聽唔明嘅，點反思維嘅啫？唔係咯，你要反思維同佢講嗱，你綁住佢，你掉啲錢俾佢，睇下佢有咩效果啊嘛，你睇下佢點會聽咧啊？聽唔明㗎啦，我放你落去睇下佢聽日連上嚟啊，好唔好？好啊，我睇下聽日追唔追加到，同埋你咧個頭笠咧，你要噴下嗰啲乾爽嗰啲。我知㗎啦，今日比較瀨啡啊，我2日冇沖涼啦嚇。今日就算你係點樣嘅形象，我都係咁喜歡你嘅。多謝晒。我今日見到你喺度扮公雞叫啊，笑到我死嘅真係。哦，嗰啲視頻嚟嘅啫，唔係唔係啦，我乜嘢嘅。笑到我死啊！你點樣？你可唔可以扮一次啊？再？唔得啊！我個喉嚨咧氣促啊，我已經好多日冇開過播噶啦，我今日先至開播咋，我隔咗6-7日冇開播噶啦。係啊，你唔好再喺度。我係夾硬開播嘅啫，我夾硬開播。醫生叫我休息1個月，我唔捨得大家。係啊，你飲多啲羅漢果，你飲多啲羅漢果沖嗰啲乜乜。 OK 啊，咁我放你落去先，因為好熱啊，我準備買嘢啦嚇。係啊，唔好涼咁多冷氣啊。好多謝。拜拜。有人話咧2日冇。